係好少會租工藝品嘅鋪頭出嚟嘅。咁啊賣花嗰啲冇理由攞啲花嚟賣啊嘛，工藝品花係唔同價錢噶嘛。88蚊，哦呢個好靚啊！嗱呢度啊，佘詩曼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呢嚿啱我啦，呢嚿應該可以。夾起啲雞先，係嗰嚿我咧，你食唔食雞胸啊？係啊。雞胸。嗱呢嚿五指毛肚浸雞咁，其實可以再落另外一輪嘅喎。攤下先，食塊明治啊！竹溪你睇下咁誇張嘅。先頭去飲茶亦都係另外一個最明智嘅，竹溪都排到咁喎，個個行完花市就過嚟食飯。第二輪啊，分分鐘可能要3輪啊！哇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哋又嚟農曆新年特輯啊，行花市啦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呢個叫做海珠區嘅花市，咁花街啦嚇。據說咧呢個花市咧，呢個花街咧最多廣州本地人行嘅。咁西湖路、北京路嘅就係最多遊客㗎啦。呢度最多廣州本地人行啦。荔灣路最多美食㗎啦，就係呢啲特點嘅。花街亦都係好方便嘅啫，同福西站咁A 丑一出嚟啦，對面就係㗎啦。大家明年如果翻到嚟想感受一下氣氛咧，咁可以咁樣過嚟咯。事實上咧，咁多個花街咧，北京路必去佢又冇辦法，其實咧係最唔方便嘅，我咁講。先頭咧喺坐地鐵啊，包括喺屋企出嚟咧都冇乜人嘅條街，因為感受到過年嘅氣氛啊。但係一嚟到呢一度咧，又多翻啲人咯。喺晒北京路啦，有啲嚟做工，廣州做工嘅又已經係翻晒老家啦。咁而家咧就係聽廣州話最濃嘅一個時候嚟嘅，比例最高嘅。咧亦都有少少唔同，係同個女出嚟行花街嘅。眾所周知咧，廣州咧就俾一條珠江河分咗南北㗎啦。咁呢度咧屬於珠江河南，我哋咧就會叫河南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喺呢度過翻去河北嘅咧，其實就係人民路咯，係啊，呢條人民橋啦。咁一過去就係人民路嚟嘅。另外今日嘅氣温咧，亦都有所回暖啊，唔似早兩日，尤其係我哋去荔灣路花街嗰日咧，超級凍啊，落雨啊嘛，今日暖翻好多啦。我咧就好少嚟海珠區嘅花市嘅，印象都好深。以前初中畢業之後咧，就嚟過一次花市咁啊，同當時嗰啲同學仔嚟嘅。但係當時海珠區嘅花市咧，就唔喺呢邊嘅。喺江南大道嗰邊㗎，咁而家咧嚟咗濱江咧，又幾時開始搬過嚟？其實我唔知嘅。就靚啲，因為咧近江邊。係啊，曾經搬過一段時間去江南西，我都去。我第一次嚟海珠區嘅花市就係嗰陣，大概好似個女而家咁大啦，係一樣係咁大嘅。去江南西嗰度行過一次咁大把咯，後尾就冇去啦。一段時間讀書啊，各種少咗去行花街嘅嗰陣後尾又結咗婚啦，先至再重新行翻花街嘅。而呢條路咧，其實都唔係咁多人㗎嚇。平時我哋都嚟過呢度好多次啊，好冷清下嘅。但係咧，到農曆新年啦，咁梗係要行花街嘅人多咯。再往前行就係㗎啦。因為差唔多過年啦，所以咧好多鋪頭咧係會關門㗎。好似呢啲咁樣，平時我呢個係民宿嚟嘅，有啲小食店啊，咁咧係會關門。之前有觀眾問我究竟農曆新年期間啲鋪頭有冇開啊？咁其實我真係唔敢答大家呢個問題咯。有啲小店咧係真係會唔開，包括我哋屋企附近咧有啲茶餐廳啊，有啲奶茶鋪啊，都係冇開嘅。
或者咧淨係有限嘅服務咯，即係每日淨係開可能朝頭早啊，或者係做到晏晝6點啊咁嗰5點啊嗰啲咁嘅咯，就唔會一路做到好夜嘅。因為啲外地人走晒，做工老細得翻自己幾個廣州人喺度做，咁咪唔做咁耐啦，係嘛？但係今日咧，如果去食西餐咧，可能嘅人比較少啲嘅嚇。至於今晚食咩咧，到時再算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，就係行花街嘅呢度都算係起點嚟嘅喎，大機頭啊！時段，但係如果講到地鐵最方便咧，一定就係荔灣路㗎啦，直頭就喺地鐵站花街上邊嗰個地鐵站。郊區嗰啲唔計啊，咩增城啊、從化嗰啲唔計啊。最好空氣咧就係呢度，因為近江邊啊，一望無際，對面咧就係南方大廈嗰個位置咯。嗰個位置就係人民橋。我哋今日嚟嘅時候咧，有諗過喺對面啊文化公園行過嚟啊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放煙花，所以佢封住咗啊！諗嚟諗去啊，都係坐到個地鐵站好啲啊。換言之，大家過嚟咧，其實有2個方案嘅嚇。第一個就係同福西地鐵站，第二個咧就係同圍8號線對面嘅文化公園站。咁啊，強烈建議大家咧就係同福西站會好啲，因為全部俾嗰啲藍布封住咗啦。呢度咧就係開頭啦嚇，海珠區花市開頭，我哋喺呢度過去，就喺呢度濱江西路開始嘅。係就可以睇到對面咯。咁啊，夜晚黑嘅話咧，海珠區呢邊啊，呢一段啊，就啲燈飾冇咁靚嘅，靚咧就全部喺晒河北嗰邊。咁啊，全部咧嗰啲燈咧着齊咧，又有大鐘樓啊，或者係623路啊，各種啦嚇，好靚嘅。係咪闊落好多啊？唔似琴日去北京路、西湖路幾鬼難行啊！就唔使驚話行下唔見咗個老婆啦。最有本地嘅感覺，唔係呢一邊啫。如果過翻去廣州塔嗰邊咧，嗰度都係海珠區嚟嘅，就冇咁就係嗰個遊客會多啲。呢度啊有啲本地阿姨啊叔叔啊過嚟行花街啦。對面咪南方大廈咯，睇唔睇到南方大廈？咁啊，嗰度就係西堤碼頭，應該係啊。都有啲奶茶店嘅。新年快樂！哇！呢度咧就可以好似一個嘉年華咁啊，一路行一路巡遊。喺北京路咧就不能夠嘅嚇。以前咧我仲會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地方嘅時候咧，呢度我都入去唔少嘅嚇。大概呢啲位置啊，又有幾位觀眾都係住呢度，唔知佢哋仲有冇睇緊我嘅影片啊？包括呢個濱江西一小啊，如果我冇記錯嘅名嘅話嚇，係嘛？唔好意思，係同福中路海珠第一小學而家變成一個推薦就係，如果大家咧想再慳功夫啲咧，其實可以喺海珠廣場行海珠橋過嚟都得嘅，就唔使好似話我哋咁樣同福路，但係咧呢一段都係有封住路嘅。到行花街咧，你係有可能撞到熟人㗎。咁啊，其實我哋試過2次啊，琴日1次啦，有一次咧就喺呢個位置撞到我嗰個小學同學咯，因為幾廿年冇見過嗰種咧，淨係喺個微信度傾偈，但係咧就行下會撞到佢，梗係啦，廣州人咧都要出嚟行花街㗎嘛，咁啱撞到其實唔出奇嘅。講咧呢度瀘州碼頭啊，到依家咧係冇船過江㗎啦。咁以往咧好似係仲有個便利店㗎嚇，係咪冇船咧？應該係冇嘅，但係啲人好似喺度等緊嘅，狗狗添。狗狗仲食雪糕啊！哇，即係見到有人賣啲利是封啊、紀念品啊咁咯。都有船行嘅喎。嗰個係水吧，應該叫做，都係有人賣嘢嘅喎。佢又唔係嗰啲鋪頭交租嗰種嘅，都唔會話唔俾嚇。平時咧就冇辦法喺呢條路度跑嚟跑去嘅，車行啊嘛。到依家咧就可以喺小朋友喺條馬路度跑嚟跑去嘅。中間平時好似仲有護欄㗎，過節就拆起身咯。
嗰啲係洗手間嚟㗎，全部流動公廁。我哋未撞到朋友，人哋已經撞到熟人啦，阿姨啊！咁多個花市啊、花街咧，嗰個裝飾呢個係算比較正常嘅。蛇就肯定係要用翻蛇造型嘅，冇話其他兩個花市咁搞笑咯。但係佢係平面嘅，佢就唔係嗰條蛇立體嘅，唔似荔灣路嗰度咁立體嘅咯。呢度就平面嘅，咁但係都係會有啲花啦。呢個唔算牌坊係嘛？算唔算牌坊？唔算，呢個海珠應該有吧？講住荔灣冇牌坊。其實荔灣嗰個花籃又唔係話非常。係，其實唔係咁差。好睇嘅喎。咁究竟呢度好玩啦，定係荔灣好玩咧？行下就知㗎啦嚇。呢度都係郵局啦，一樣都係郵局嚟㗎啦。呢度咧有阿叔叔喺度寫大字，南武第2實驗學校校長，唔出奇嘅。爭啲撞埋去添。咁佢哋啲學生喺呢度㗎？係啊，體驗啊嘛，梗係要啦。體驗下生活啊嘛，唔係淨係讀書㗎嘛。讀書雖然緊要，求學不是求分數啊嘛。我咧逐漸感覺到人流量越嚟越大啊嚇。咁而家冇北京路咁擁擠，仲有王老吉，呢個牌子勁啊！必有嘅肯德基，唔係賣炸雞嘅喎，佢係賣嗰啲周邊產品啊。呢度仲有賣啤酒嘅，喺地鐵都好多佢哋啲廣告嘅呢個牌子。我係咪可以攞住啲啤酒一路行一路飲啊？應該唔係嘅，應該唔係喺度賣啤酒嘅，佢係擺檔做宣傳嘅啫。仲有今年呢個勁啦，呢個廣東企業咧，仲有國企嚟啊，出行力喺嗰啲綜藝節目度賣廣告啊！嗰個姓謝嗰個當啱出嚟嘅時候咧，好多人都唔知究竟佢係賣乜嘢廣告㗎，因為佢係廣告效果，特登係咁淨係 show 嗰3個字出嚟啫。咁後來咧，因為嗰啲綜藝節目咧，開始慢慢就知道啦，原來係賣牛奶嘅。呢個係睇下嗰啲鋪頭名好有趣，好多廣東話諧音。蛇王黎發達，乜都搞得掂，仲可以中神秘大獎添。呢度係賣嗰啲掛飾嘅，仲有哇成沓美金啊，應該係咪？梗唔係啦，假嘅獨家風車，4絲萬獨家風車。喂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佘詩曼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呢個係賣嗰隻狗咯，嗰個水豚啊，係嘛？我嗰隻咩？係啊，呢度又有得賣咯。你睇下個樣係咁嘅。哇！嗰度仲有個識廣東話就知道咩意思㗎啦嚇，西九利佢講嘅風水大師勁啊！仲有玲玲，不得了不得了！賣地氈。呢啲都有賣真係犀利啊！幾好。海珠區嗰啲鋪頭名就得意啲，發財廟不可言，豬籠入水。咁同埋咧，今日係花街最後一日嚟㗎啦，再要等下一次咧，就要等300幾日先至有啦。今年係蛇年係特別長㗎，因為要閏1年啊，閏1個月啦，都做個市集添喎。呢個係咩市集？一個酒店嚟嘅。行到呢個地步啊，呢個階段咧，就感覺都係荔灣嗰個過癮啲，因為有嘢食。呢度咧幾乎冇。其實啲人話有嘢食唔好，有嘢食先好，就千祈唔好太多外省味。係啦。我就覺得有呢啲嘢食下都。呢度咧
一個都冇，連賣啤酒嘅唔俾賣啤酒啊，係啊，賣啤酒嘅唔俾賣啤酒。食嘅有時啊都可以啊，嗱喺嗰度嗰啲嘢。呢度咧就買嘢食㗎啦，即係其實係咁嘅，佢哋嗰個主辦單位咧，即係花市啊，佢係冇攞呢啲攤位出嚟啊，咁所以咪冇嘢食啦，變到咧要喺呢啲酒店門口超大棉花糖食唔食？嘅呢邊係賣小丸子、雞蛋仔，仲有鯛魚燒，其實又唔貴㗎，好似呢個咁11個咁啊，唔係好駭人聽聞嘅，幾錢一份？18。咖喱魚蛋，牛燒啊，呢個仲有冰糖葫蘆，但係士多啤梨嘅咯，又或者茶葉蛋，嗱都多人，都多人。冇買嘢食嘅，我哋繼續行啊，或者後邊有咧，近翻海珠廣場嗰邊咧，其實如果你精力夠咧，係可以喺海珠廣場過翻去北京路繼續行過嘅，哇，係得嘅。哇，小朋友食魚蛋有幾香嘅魚蛋，有撈魚皮。要同大家講下古仔，有樣嘢咧好奇怪嘅。咁啊，我以前咧即係個洗衫店做嘢嗰度咧，我哋係要翻去新塘嗰間廠即係嘅年尾活動咁啊，食飯啦，同廠嘅同事咁啊，就係全部人一齊食嘅。咁咧呢大公司多人嘅公司咧，肯定會有人扮財神㗎。咁但係咧，經過1、2年之後，我哋發現咧，扮得財神嗰個人咧，最尾咧都係會好唔開心咁離開公司，幾乎每一年都係好幾個。有啲啱入嚟嘅時候，哇，睇好佢個項目一定得嘅。冇2個月扮完財神炒咗，又或者自己走咗，好奇怪。所以有時啲嘢咧，你係唔信得邪嘅。因為咧，我係會計負責人啊，當時啊，咁咧我就打死都唔扮。我就淨係企喺後邊啊，做塞利是俾個財神嗰個嘅啫。咁啊後尾咧有一年啊，有個廣州人佢都因為叫阿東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就咁啊，負責網絡運營嘅，應該都因為當時網絡銷售都好吃香啊，應該冇事啊。咁佢都唔怕死做。後來咧有啲股東咧，即係睇佢唔順眼，究竟咩事股東都冇話俾我聽，炒賠錢都炒，哇！真係〜都唔知係好事定壞事。我哋一位觀眾啊，嚟自美國嘅觀眾，梗係好啊！依家翻嚟過年啊，起碼暖啲啊。不過我唔知人哋喺邊個州嘅，但係只係廣州都算溫暖。繼續去睇花，呢度開始賣花㗎啦。嗱呢一個咧，仲可以行下入去睇。係呢度可以行入嚟睇賣花啦。嗱荔灣嗰度咧就少啲嚇，咁咧海珠呢度咧睇上去都算幾多。咁啊越秀嘅咧就行都行唔到入去，8蚊一紮，後邊輪流係咪？係咪18定8啊？我睇唔到8啫，8蚊一紮啊，35蚊5紮啊！咁啊價錢又唔算話好離譜喎。呢個係地氈啊賣，呢個賣地氈嘅。嗱嗰條肥蛇啊，睇唔睇到？咦幾肥？又唔係喎，我淨係見到1檔2檔賣花啫喎。我呢度賣桃花，1蚊2盤。風信子播啲音樂，係海珠呢度播嘅音樂，絕大多數都係廣東話嘅，我未聽過有普通話㗎嚇，同埋啲傳統啲嘅音樂咯。咁係咁嘅，越秀係有外省人，咁你梗係要播翻啲外省㗎啦。要話2樣冇辦法嘅。知係決定咗。係啊，決定咗係咁啊嘛。15蚊呢個咩花？茶花。杜鵑，15一盤任揀，杜鵑花。嗰個百合鴻運當頭，呢個5代係咯，可以擺好耐喎，擺咗一段時間咧，佢先會發黑㗎。5代同堂。好多嗰啲或者叫走鬼檔啊，出嚟擺檔喎，都唔驅趕嘅，幾好咁樣。仲又會話啦，哇！咁對於嗰啲鋪頭咪唔係好抵啦，咁樣搶晒啲生意，我估嘅應該佢哋個費用唔係好高喎，租呢啲。咁同埋咧賣嘅嘢唔同啊，佢哋賣鮮花，呢啲咧
工藝品，佢哋可能咧係好少會租工藝品嘅鋪頭出嚟嘅。咁啊賣花嗰啲冇理由攞啲花嚟賣啊嘛，工藝品花係唔同價錢噶嘛，88蚊。哦，呢個好靚啊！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解放大橋前邊往右轉咧，寶崗大道喺呢度咧多人賣花嘅喎。呢度佢全部賣桔㗎啦，賣五代同堂㗎啦，又有呢啲咧砌好晒造型嘅。似呢度咁咧，佢好少人會賣嗰啲風車㗎。咁你話哎呀嗰邊嗰啲鋪頭會唔會喺度走鬼檔啊，影響到人哋賣風車？呢啲位置咧就冇風車賣，咁啊嗰邊咪俾擺咯，25蚊2支蝴蝶蘭，但係好似冇嗰日啲咁精神啊！但係朵花好大，最尾今日25蚊2支，咁啊唔算好離譜價錢。我哋嗰日嗰啲咁奀啊，都15蚊啦，2支啊，呢度25。花呢度好賣喎嚇，即係如果要買花，咁多個花市，有呢啲叫咩話？茶花呢個叫咩啊？牡丹哦，牡丹花我唔識㗎嚇，哇幾靚！真係好屌喎！先又遇到一個觀眾，真係諗唔到，係嚟自往期嘅，好近，唔係美國。長壽花最初係35蚊2盤，而家咧就30蚊2盤，或20蚊1盤。嗱，行花市咧就係講價，其實以前都係㗎啦，因為店家咧其實唔係好想搬走嘅。哇，係喎，係喎，差唔多啦，20蚊2盤，30蚊2盤，我哋15蚊。冇得咁講嘅，嗰度佛山係咪先？嗰度要攞翻嚟㗎。揸車去㗎嘛，個靚啊嚇，白色嘅好牙。呢度咧除咗蝴蝶蘭以外啊，桔啊咁嗰啲都有啦嚇。之外咧仲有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花㗎，玫瑰海棠35蚊2盤。情況啦，全場35元2盆。嗰啲花咧唔係話一株花啊，呢啲有花咧仲可以種，因為有盤啊。咧喺廣東咧呢種好啊，又意頭又好，又可以食蚊。呢個咧叫豬籠入水，咁啊可以食蚊嘅。呢個唔係經常行花市嘅觀眾可能唔知，其實咧花市咧到因為好多店家佢唔想最後搬走啲貨㗎，咁所以咧去到最後嘅時候咧就會減平減賤賣。以前咧仲有個行為就唔係好好嘅，就打爛啲盤佢，砸爛啲花佢。咁啊到呢5-6年度啦嚇，咁咧就會勸喻啲店家唔好揼爛啲花，唔好咁浪費。第一，搞到啲環衞工人要清理，大年初一咁啊唔好啊，揼爛晒啲嘢。第二，依家咧因為佢哋多咗嗰啲運輸方法咧，用個紙箱啊，咁啊會方便啲嘅。唔似以前係淨係賣個盤都啲嘢喺度拎得到啊，係嘛？終於嚟到呢度啦！啊，有個大牌坊，係啦，幾大個牌坊？荔灣嗰個得2個花籃啊！荔灣啊，真係。其實佢嗰個係靚嘅，但係就即係點都係要有咁上下氣勢。係要有個牌坊先得，你冇辦法啦。一定要有個牌坊啊！嗰啲太有新意啦，淨係得個花籃嘅話。係啊，嗰啲。啱廣東嘅。哥哥出到嚟一定要 call 實哥哥。教仔嘅好時候啊，咁多廣州話真係好難得啊！教仔嘅好時候嘅，咁呢度啊賣燈籠啊呢啲啦。小朋友出嚟買啦，不過感覺上咧冇荔灣路咁多，荔灣路真係會有啲幼稚園啊嗰啲小朋友啊咁出嚟買咯。仲有嗱，今日咧就唔喺度食㗎啦嚇，但係如果大家以後翻到嚟咧，呢間真係要試一下惠食街，係
廣州咧比較高端，即係本土啊嘅餐廳咧，能夠開到去上海都仲可以 keep 得住咁高端嘅呢間啊，惠食街上海都有，好貴，好貴啊！賺晒上海人錢。粵菜喺外省係貴嘅。係啊，尤其呢個啊嚇，下次有機會試下。廣東今日就唔會試甜啊。遊人一出咗省粵菜就成為啊高端菜嘅。好高端啊！如果冇記錯啊嚇，可能錯㗎嚇，以前食蛇嘅，咁啊依家咧就唔食得蛇啦嚇。呢個越嚟越多啦，開始要見到咁樣攞個膠框嚟包住嗰個蝴蝶蘭賣啊！呢度食乜嘢㗎？呢度唔知食乜嘢嘅。會坐嗰陣。坐下嘅，人哋唔係排隊食嘢嘅。都係惠食街集團㗎，姐姐煲啊，都係米芝蓮嘅。我個女話好似食日本料理嘅餐廳咁咯。同埋唔係食壽司嗰唔係食壽司。刺身嗰種。但係其實係姐姐煲咯。花市咧都開始慢慢行完㗎啦。對面啊，大概一德路嗰個方向啦，大概啊嚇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咧，海珠廣場㗎咯喎。咁我哋而家咧行出嚟江邊睇下風景啦。呢邊咧，其實我俾推薦大家咧，大家應該喺海珠廣場嗰個方向行過嚟咧，就可以一路行一路沿住江邊咯。賣盆花，即係一盆盆嘅花嚟嘅，全部都係蝴蝶蘭。哦，呢個靚喎！以前啊，婆婆好中意嘅，一定要買盆靚嘅蝴蝶蘭先得嘅。有啲係有邊嘅，有啲咧就淨色。買全場220蚊，應該係講後邊嗰啲。行咗咁耐咧，發現啊，海珠花市可能未行晒，後邊有啦嚇。好少本土企業啊！之前咧，我哋行兩個花市都見到嗰啲，譬如話雪糕店啊。最大應該係海珠呢個。海珠行咗咁耐啦，都仲有嘢嘅。我以為好短㗎，最初我係諗住，但原來唔係咯。最短啊！最短荔灣，我暫時覺得荔灣係2下行完啦。雖然啊行得好過癮，好刺激。呢邊咧就真係保留咗傳統花多，好多花，好多都係花市，係得個1/3到。呢度咧就幾乎都係一檔賣食嘅都冇，後邊仲有睇到盡頭。行到去前邊嗰度解放橋，再行都仲有啊！如果冇記錯嘅話就行啦，係哇幾開心啊！小朋友先喺度講緊話廣州嘅花市咧，好少。唔係海珠區嘅花市好少嗰啲本土企業，嗰啲咩雪糕店啊，淨係得嗰個風行牛奶咯。講到嘅企業贊助最多咧，就係荔灣咯，嗰啲餐廳啊，咩陶陶居啊，全部都有廣告。呢邊又賣花多，煙花菊10蚊一支，哦係咁樣嘅煙花菊。反涼下太陽曬住就好靚。仲有個寵物店添啊！營業時間10點到11點，哦，俾啲狗狗打交嘅地方，打佢，哇打啦，哦。仲有寵物年夜飯。寵物年夜飯咁有趣啊！狗狗都要食噶嘛。哇！打到，呢度仲勁啊，賣埋咖啡添喎，喂！海珠區係啊，嗱，個咖啡機都有啦。應該搬去東山口啊，東山口再潮啲嘅啦，有美式13蚊，拿鐵16蚊。仲有竹蔗。哦，竹蔗水啊，入晒樽嘅6蚊2支。美式啊！竹蔗水唔係竹蔗美式係嘛？哇！好啊，腸仔啦，咁啊呢邊啊多翻啲小食啦嚇，鋪頭又賣花，呢邊又賣小食。
咁行到呢度咧，其實我哋都開始要慢慢諗下我哋嘅晚餐食咩㗎啦嚇。同大家劇透啊，其實咧都唔係話特刻意要呃啲觀眾，因為排片排到咁冇辦法㗎嚇。其實今日咧係年30晚除夕夜嚟嘅，咁上集都同大家講過，我哋同阿爸阿媽食飯咧係提早咗一日，非常滿意。琴晚係啊，幾乎冇咩唔好嘅地方，咁啊，今晚咧就同老婆同個女食，咁啊可能食啲新派啲嘢都唔出奇嘅嚇，又唔使話一定要坐低點菜嘅咯，抽出一份精美嘅樂高套裝啊！歡迎大家嚟參加。啲小食店喺晒呢度，咩冰糖葫蘆啊、潮汕腐乳雞翅啊都有嘅，多嘅喎，賣飲品㗎啦，老細喺度整緊賣飲品啊，同埋咧其實唔係好貴，呢度係腐乳雞翅。老細買2隻雞翼食，去攞啦。都又賣喎，阿姨都食翻隻喎，賣蛋糕嘅添，蘿蔔牛雜、雞蛋仔，咁咧同荔灣嗰個比起身咧，呢度咧就多啲小食啊，嗰邊嗰啲咧係好多都係啲餐廳擺出嚟嘅，仲有靈魂醬撈麵添，哇，好吸引喎，蝦滑喎，哇，煎餃，呢個係仲有燒鰻魚，哇！廣州人咧始終都係食先吸引到嘅，買花雖然重要，但係食咧一樣係咁重要嘅。35蚊活鰻燒，隔離咧炒魷魚啊，韓式仲勁添，大家可能唔知道我玩緊咩，喺度拍賣字畫，喺度兜售緊，喺度食緊雞翼啦。幾好啊，都唔會話好。乜鬼都覺得好食㗎啦。都不俗嚇。卒之咧都係忍唔住啊，叫咗個燒鰻魚，35蚊，一人有2嚿，幾肥喎。得唔得？得啊，怪唔得咁火爆啊！老細忙個不停，新鮮，好正喎，幾好啊，好肥膩，就係呢度嘅小食街，唔係嗰啲外省美食嚟㗎，係外國美食嘅。有魷魚，哇！遠流呢邊又有，呢度食牛雜嘅，醬汁整得幾好啊！唔係啊，有時呢啲後生仔整嗰啲嘢都幾好食。譬如我哋喺西華路食到個漢堡包就係啦，好似不計成本咁嘅。接落嚟繼續小食之類嘅，咁嘅喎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15。15蚊一碗，呢個係蘿蔔嚟嘅啫。係啊。仲有啲麵筋。呢個賣蘿蔔，不過咧得啲啊，嗰個麵筋唔算太腍，味道都可以。味道可以，都係南華中路咁啊，兜一兜，我哋應該會翻過去同福西嗰邊食晚飯嘅。咁啊，翻到嚟廣州咧，喺農曆新年期間就係咁噶啦嚇。呢啲鋪頭咧，佢唔係做遊客生意嘅，基本上都關門嘅。對面啊，老廣州喜常來關門。雖然佢仲開住個燈牌，平時咧其實濱江西咧就冇咁旺嘅嚇。南華西呢度咧人流量更少，咁啊行花街嘅時間咧反而係多人咗。係啊，平時咧附近呢幾個樓盤咧，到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就會人流量更少噶啦，所以咧就好少會嚟呢邊嘅嚇。所以點解話呢度係最有廣州味？其實點解咧？因為附近住嘅都係廣州人，咁
好多外省人啊，如果佢要置業，佢係唔會考慮呢度嘅。啊，呢度仲有咩？竹溪，竹溪唔竹溪啦，係咪？梗係冇啊！今晚仲散下新春團圓飯啊！今晚係，然後全部黐咗個福字喺嗰度。今日仲做特價，開玩笑咩？對面賣家私嘅紅木嘅，哦，依家都仲開住門，好多鋪頭關晒門啊，賣家具嘅。呢個係整頭髮嘅，都係春節放假通知。呢個係超市啊！可以同大家預告一下，之前咪有觀眾問話啊，究竟農曆新年其實遊客區域咧大多數都唔休息啊，北京路一定唔休息嘅。但係咧，好似呢啲咁咧，大多數都休息嘅。呢啲咁樣啊，黃記、湛江雞，我知佢好出名啊，今晚都應該做團年飯啦嚇。係前邊就有 KTV， 咁啊前邊再往左轉就已經係寶崗大道㗎啦。過嚟碰下運氣睇下仲有冇位，梗係冇位咧，諗都唔使諗，一睇呢啲客就知道第一輪食緊啦已經。你仲想散客有得食，其實都幾好㗎，呢間幾好啊，但係肯定冇位啦，唔使睇，你睇下個樣都已經知道係食套餐㗎啦。哦，原來咧都唔係全部預約嘅，但係要等好耐咯，都係散客位添，飲茶。依然武林廚神有位啊！好啊，謝謝。飲茶最實際，廣州最多地方就係飲茶。先頭我哋睇過樓下好火爆，空氣唔好，出品一定唔會好得喺邊嘅，仲要等，價錢又貴。佢仲要話分兩輪啊。係啊。你睇下入到好似我哋呢啲冇 book 嘅，諗都唔好諗。反而咧上嚟飲茶武林廚神啊嚇，就咁幾舒服啊！慢慢嘆茶，起碼出品都冇咁即係認真啲嘅，起碼都係嘛。不過又冇特價㗎嚇，今日以前係成日武林廚神飲茶嘅，佢哋嘅粥咧係幾有特色嘅。我唔知呢度係咪啦嚇，應該係嘅。佢哋係點咧？嗱，中間有個電磁爐呢個位。擺個煲喺度，撳掣喺度煮，咁啊生滾粥自己生滾嘅。譬如你叫呢個咁啊蠔豉鹹骨慈菜心粥，狀元及第粥嘅泉水粥底。你如果泉水粥底咧，你咪加個皮蛋、瘦肉、牛肉，你係出嚟加得㗎啦嚇。至於我哋今日咧就雞煲，就係擺呢個位置。張台高科技啊，半隻雞，跟住就仲有生菜，咁啊仲有啲醬汁，即係武林廚神首創，算唔算係首創我唔知。我哋都飲過好多茶啦，好少係咁。食腸粉又得啦，食煎餃又得啦，糕啦，粉麵啦，好多都有嘅嚇。就唔係以呢個平價嚟作為賣點嘅。我哋係有自己特色。我哋以前最中意就係去中山四路嗰間分店，好火爆啊！好耐之前嘅事。但係後期周圍都係茶樓嘅，冇晒。就比下去了。佢哋24小時營業嘅，呢個係咪啊？應該都係㗎啦。未必係嘛？咁都好，今晚有雞食。打下邊爐都好啊嗱。係啊，咁啊落多幾嚿。7幾蚊有半隻雞。係啊，咁你仲想點？慢慢浸。俾啲靚啲嘅。好。雞髀嗰部分。講話係咩雞種咧？你廣州都唔會太差嘅雞種喎。睇得出都幾啲肉都幾白淨嘅，係嘛？新鮮啊嗱！紫毛桃雞煲。浸雞啊！浸雞，慢慢浸雞。呢嚿啱我啦，呢嚿應該可以。夾起啲雞先，嗰嚿我啦，你食唔食雞胸啊？雞胸。嗱呢嚿五指毛桃浸雞咁，其實可以再落另外一輪嘅喎。攤下先，係啲薑咧，同埋呢個薑蓉嚟嘅，呢個係豉油、葱、鳳爪添。30蚊嘅而家鳳爪，都多料。雞未必食晒嘅，其實嚇。琴晚咧就食嗰個
即係炸子雞係嘛？今晚咧就食切雞，嗰個火鍋浸雞，五指毛肚浸雞，幾吸引。再點呢個飲茶同食雞，咁啊呢度咧就滿足晒廣州人嘅飲食願望。浸嘅咧係控制火候好啲，新鮮嘅雞係肯定，個皮都幾爽脆，仲要已經係呢嚿啦。我食呢啲嚇，記住嚇，我已經係呢啲部位嘅，唔差，係唔差，而且對得起呢個價錢。仲要大家考慮下今日喎，搭菜肉餅呢個搞笑喎，煎嘅攞啲肉餅嗰啲菜咁，係呢啲蔬菜幾清新，繼續落雞，呢啲就啱我啦。呢啲大骨又滑啦。呢啲部位係咪啊？慢慢浸，仲有個煲仔飯，有豉油有葱，倒唔倒埋落去啊？倒埋啦，好唔好啊？冇倒住。冇倒住啊！好。葱啊，葱可以倒落去。葱可以倒係嘛？跟住食咗兩條菜先啦嚇。煲仔飯，真係諗唔到咧，飲茶嘅地方都有煲仔飯。係啊，逢係等得耐嗰啲嘢值得等嘅。係，就唔係一早煮好嘅。係啊，唔係話一早煮定，可能都有要先落米。同埋咧，有兩條菜咁俾我食咗一條，好腍甜。係啊，下一飯都可以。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。茶樓嚟講，算係咁嘅喎，個煲仔飯，唔係淨係千篇一律啊，全部都係四大天王嚇。係啊，幾過癮啦！因為唔係下下正點心，逢係正點心。冇錯。嗰個感覺冇咩好食。飯就食晒啦，雞咧食得899，飲五指毛肚湯。咁咧我決定咁嘅，因為咧仲有啲生菜未霎晒，生菜唔好落啲湯度，如果啲湯咧變味嘅。而家有少少雞味，趁住咁咧滗起啲湯先。生菜我哋都會食，但係真係唔夠湯咧，我哋攞台面嗰個煲滾水嘅茶壺斟啲滾水落去，即係白霎你都可以霎嗰啫嘛啲菜係咪先？而且裏邊都有味啊！雞油五指毛肚湯，成煲菜啊！生菜好有趣啊！有冇睇見咁大一霎咧佢就會係啊冇乜嗰啲唔要。幾好呢個。夠唔夠水啊？夠噶啦，生菜好少水得㗎。去打嗰啲羊肉煲啊、牛雜煲啊、牛腩煲嗰啲羊腩煲啊，得嗰啲最後嗰一啖水佢都可以煮得到生菜。佢又會出水噶嘛，自己煮自己。阿包最終埋單183蚊，咁啊起碼冇加收。佢咁嘅，今日咧就唔會打折㗎啦。平時好似有唔知800折定點嘅，太細緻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嚇。今日咧。啲餐廳咧全部都要加收，或者佢哋啲員工係要有 OT 錢嘅。咁啊，今日就呢邊反而係冇加收咯，就係唔打折啫。78蚊五指毛肚雞煲，總共183，都幾多人㗎喎。好，咁我哋食飽飽，實在巧合先頭咧喺無人廚神仲撞到一位嚟自紐西蘭嘅觀眾添，哇！真係〜好難得啊！今日遇到幾位觀眾，我哋而家就翻屋企啦嚇。前邊啊，新年都百無禁嘅紅會醫院，咁大家知道大概具體位置啦嚇。我哋行翻去咁多人，平時呢條路冇乜人嘅，往前行就行到去應該係硤口市場嗰個入口咯，前邊就會行海珠橋過翻去對面嘅。琴晚食塊明治啊，竹溪你睇下咁誇張嘅，先頭去飲茶亦都係另外一個最明治，竹溪都排到咁喎，個個行完花市啊過嚟食飯，第二輪啊，分分鐘可能要3輪啊，哇！終於又嚟到晚上啦！我哋咧準備坐地鐵翻屋企，一樣係咁旺嘅喎。嗰個牌坊呢個係鎮泰小學門口啊。咁再往前行咧就係解放橋啦。解放橋封住晒啦！解放橋封住晒啦。冇錯，聽日睇煙花，位都可能睇到煙花係嘛？
係啊，嗱嗰個方向係西邊，你睇到少少得㗎啦，唔係話要攬住啲煙花嘅。解放橋，我哋行去海珠橋過橋，海珠橋前邊。